8月2號，朝頭早9點49分。哇！今日沖繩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似早餐位咁啊！即係去咗街咁。呢個呢個啊！嗱，呢度咧室內位得4格，咁犀利嘅，你揾到室內位嘅？嗱，呢啲全部要曬太陽嘅啲位，哇，有幾曬得幾曬，咁好嘅哥哥你，好靚啊，係綠色嘅個海，見唔見到啊？青綠色㗎，哇，靚到不得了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石都唔會依家食唔到㗎啦，大到咁樣食唔食到啊？食唔到㗎啦，應該。睇下我條隊喺邊度係頭咧？我會排嘅。如果定得，我會排。哦，咁你自己有排咯喎，我哋走啦。但係你哋唔排，咁你擺晒。狗仔隊啊！狗仔隊。我都可以自己整得。多過尋日好多啲人。都，琴日好多人喎嗬。星期六啊，星期六。今日我哋叫咗好似中國嘢咁啊，雲吞豚肉拉麵。我呢個要咩嘢啊？好好食啊！萬眾期待，等咗好耐，我都想食下你夾埋食下。佢竟然食我嗰啲先，你食先。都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係一個綠色啊！冇啊，冇啊，你送咩妹啊嘛？我都話㗎啦，家姐，佢有好多個窿啊嘛嗰度。好慘啊！一個變成買3個啊，好慘啊！俾呢間嘢咧，唔知頭先排隊排到好長龍，我覺得好有興趣。點解咧？你見到我喺度唱錢啊？要跑咗出去。去咗咩啊？跑咗出去咩？佢應該影貼紙相。影貼紙相？估到你哋玩貼紙相。你同家姐影啊！我去廁所。出去啦！冇尾啊！遠嚟講啦，呢度係俾錢搭火車㗎。嘿，我請你搭火車。咩嚟㗎？好唔好食啊？呢隻咧試嚇？係啊，你一陣可以執喎。我覺得呢度都 OK 喎，影一段為咩？哇！啲水好清啊！哇！睇到啊！得都靚嘅。緊你啊！緊你。咩啊？呢度先得食飛機。哇！我沖杯咖啡先過嚟。呢個熱池咧，得家姐一個人，
烈日當空30幾40度，呢、個暖水池坐喺度。咩叫嘆？呢啲先叫嘆。我玩心心啊！好靚！佢哋影咗啲咩咧？整咗啲咩咧？考我啊！考緊部啊！都未夠啦！你做咩上單車啊？啊，點玩啊？哇，勁喎！哦，焦糖食呢個杯麵嘅時候，見到呢度啱啱好有個位置。哥哥食咩啊？哥哥食漢堡包。Going Orange 係酒店鋪歪嘅。好彩我都買咗一個啫。嗱，家姐終於整到啦，唔好整親手啊喂！唔係佢溶咗啲雪糕。整到啦，家姐最多整咗好耐啊，家姐。你啱啱想同我講咩啊？幾大太陽啊！係好早曬㗎嘛。係喎。睇唔到個大雨咯。都係喎。哇！一出酒店門口有彩虹啊！呢就影人。雙彩虹係成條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成條㗎。你指嚟睇下，有。哦，係喎，一條喎。好靚啊！未見過啊！未見過。好，得啦。冇位拍，都唔知有咩睇呢度。嚟到喇叭國際睇下呢條先嚟，全部都似早啲閂咗。上次6點鐘閂晒我記得。好多得。好多啊！家人啊嗱，4個喺邊度？沖繩嘅點，中國嘅點，好多啲石咁多，買都冇整咁貴喎，原來發現咗。係咪？跟住呢個，我冇可能中意紫色嘅喎。貨品喺度好多啊，原來好多款式誒。Melody 啊！哇！呢個咩扮 Melody 啊？即係啱係。咦？第二隻妹妹喎，都話好等妹妹啊！呢個就係嗰啲天然泥啦，呢啲你話都話睇下，啲揀都好貴啊啲揀。其實呢間嘢咧，我每一次經過都見到佢，好好奇，想睇嘅。就有呢一間，啱去啊！我真係第一次喺日本搭的士。我都係。好啊。過年呢？이거보다 그거 부메랑을 갖고 오지. 頭先有個小朋友攞位嘅時候撳咗4個小朋友，小朋友係0至6歲啊，未滿6歲。不是我撳的，係佢撳，唔係我撳啊！4個小朋友，1、2、3、4咯。未滿6歲啊！係咩？係啊，未滿6歲。有識幾多歲咁可以？有啊，7歲或以上就係當大人，哦。未滿6歲就係小朋友。你唔會特製一碟俾我啦？唔會，好彩。有冇嗌啊？好好味啊！個樣好好味啊！應該想食人哋嗰個嘢，想食人哋嗰個嘢，成日都係咁啦。隔離飯香，成日都係咁。食翻我知。快啲！又開始好大煙啦，希然你。係啊，希然嗰滴滴金嚟嘅喎，咩一支點嘅，一支未點。咁咪燒埋你先啦，自己去。燒埋佢啦。好靚啊！呢個好靚啊，家姐呢個。哇！大熱。我放完煙花，你要飲呢個通便嘅嘢飲㗎。仲要今次尋日聽我講。
日係4個人1杯，今日係3個人3杯。乜4個人3杯4個人3杯，係因為 very unusual。有一段時間好熱咧，係斷嘅，就買唔到嘅。我哋公司好多味啊，好多味揀5種味。有冇用啊？杯嘢有用啊，要沖入去喎。好緊張。但你唔好睇佢哋成杯，其實咧得咁多，佢飲咗差唔多1/3到嘅咋，已經有效啦。Sorry 咧，就係咧，我哋一人買咗一隻沖繩嘅貓貓鎖匙扣，跟住咧係會可以笠褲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決定咗我要送一隻俾你，因為你上次話你中意。話你中意？係啦，你甩褲唔係我中意。冇啊，甩褲咩？唔係你你中意㗎。乜嘢先得㗎？褲咯。甩褲。哦，係喎，哇！你咁都記得啦，好搞笑啊！呢隻係啊，呢隻係咪好似你啊？係係咪好似你先？似我，你睇下先。佢真係好似。唔係，真係好似你嘅。嗯。 OK。嗱，跟啦。哦，好似但。你睇下似唔似老公老婆拍埋一齊？係喎。好似喎嘛。咁落嘅。係咯，咁咯，做乜食錯咗嘢？好似個菜，好似個菜咁。食錯嘢。呢個係咩啊？苦瓜，家姐話。跟住我係呢隻成苦瓜。哇！豬，咦？果然係啊，豬扒係你啊，豬扒。呢個幾型喎，其實呢個綠色真係。住咗2日，睇下我哋幾誇張。哇！我都冇諗過呢樣嘢。睇我哋住咗2日。哇！哇！見到。見到呢個牌子咧，見咗佢好耐，好多次啊！究竟係乜嘢嚟咧？我哋決定咗要買一個嚟試下，買呢個鳳梨味嘅薄荷糖，係啦，其他全部都係薄荷味嘅，除咗嗱你唔好睇到呢個沖繩限定，我覺得呢個個味咧應該同呢個個味咧唔係喎，呢個真係喎。呢個咩樣啊？呢個點樣㗎？呢個都係冇呢個，冇呢個嘢，冇呢個，冇呢個空手道，呢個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冇呢個真係睇一部，薄荷啊薄荷啊，呢個係嗰個，冇呢個，得嗰個。唔係喎，原來呢個咧，喂。